山佬，哦，你有幾個號噶？你係咪有幾個號啊？公子哥，應該就係嘛？你肯定係好早嗰陣時刷抖音噶，咁咪係咯，咁咪係咯。哦，老細你又真係闊咯，真係，係嘛？我講真啦，我就咁諗過，人氣做上來咧，我就帶貨咁樣噶咋。阿山佬，你買乜嘢？山佬哥哥，未上車仔喎。係啊，我又冇出去開檔。玩咗6年啊，6年你今年係即係幾年啊？初有抖音嗰陣時你開始玩咯喎，係咪啊？應該係初有抖音嗰陣時開始玩啦。咁你都犀利喎，你都你係睇人哋 PK 啫，係咪？因為你冇可能話升得咁快嘅，冇理由噶。係啊，就算你一日幾蚊咁樣抌，冇理由升得咁快噶。你肯定係全部都係拆嗰啲大嘢啊 ，PK 拆嗰啲大嘢啊。原來咁樣啊！我就踎喺抖音噶咋。係啊，我踎喺抖音啊。阿山佬去咗邊度旅遊啊？山佬走咗邊度旅遊啊？我先係舊年可以講話，我舊年我先真正玩。阿公子哥，舊年係1月份嗰陣時，真正開始玩，開始直播。以前我連視頻我都唔玩㗎，視頻我都唔識拍㗎。個抖音號咧，我有咗好耐啦，但係咧我就好少刷呢啲咁嘅，好少玩嘅，因為嗰陣時做線下噶嘛，嗰陣時係做線下嘅咧就唔得閒玩，又唔識玩，亦都冇諗過話做直播。後尾線下口罩之後啦，線下冇咁好生意啊，生意好差咁樣。慢慢咁樣就諗住試下啦咁樣，人哋做上來咧就試下帶貨啦咁樣，我係咁諗嘅喎，我真係咁諗過。早晨啊，球哥，6年喎，玩咗6年，都係咁噶啦，公子哥。肯定係守住邊個靚女係咪啊，公子哥？係咪守一個撈妹啊，公子哥？我就係快返去嘛，快返去睇電視好冇？而家冇點樣玩係咪啊？我而家每日我都仆喺抖音嗰度啊，我又冇辦法啊。東北妹氹咗佢返屋企未啦？見咗面未先？啊，見得面未先？係喎，真嘅喎，我以前真係未，就係得到佢講話，謝謝大哥，謝謝你，謝謝大哥咁啊。咁你冇去東北揾佢，開部車去東北揾佢都得咯。我以前從來都未諗住直播㗎，係啊，我真係未諗過直播㗎，因為以前做線下㗎，線下擺攤，早上擺，下午擺，收工晚黑返到屋企7、8點鐘。我根本都冇時間直播，根本都冇時間刷抖音，亦都唔識得睇人哋嗰啲睇人哋嗰啲節目，
係冇時間啊！廣東都唔使30幾皮啦，係啊，邊係使咁多啦？廣東㗎，不過你東北個要喎，公子哥係要咁多㗎咯，你東北個啊，好彩你仲未唔係揾江西嘅啫，江西都唔止啦。